一講到千年文化古村，大家會唔會覺得多數喺郊區或者廣州周邊呢？其實喺荔灣區都深藏住一條保存完整嘅清代古村落，佢仲有一個特別嘅名——泮塘五約。泮塘最初被稱為泮塘，由珠江泥沙沖積而成。由於一半係池塘，所以大家都會叫佢做泮塘。而約最早係一種鄉村組織嘅名字，係一個聚居點嘅意思。泮塘自東向西一共分為首、二、三、四、五約，而泮塘五約就係因為吸引咗好多手藝人、創業青年、非遺傳承人入住，所以呢度散發出濃濃嘅藝術人文氣息，亦都成為咗一個一應俱全嘅古風文旅打卡點。泮塘五約主要由李、黃、余姓聚居，保留咗近50%嘅古建築同歷史文化遺產。比起大拆大建，佢保留咗嗰份屬於城市嘅共同記憶，屬於廣州人心中嘅老街情懷，完美演繹咗古與今優雅嘅融合。